之後唔使。哇！大佬幾千萬你講呢真係，即係買啊！但係正價唔係正價去，即係我哋啲貴版8,000幾28,000yen都係咩？一口炸炒埋㗎。有啦有。即係如果話出新款嘅咪買個咯，唔好話舊款嘅又偏貴。唔係你整翻加厚啊，都係正價嚟㗎嘛，即係唔過空價咯。咁你即係話你今日努力咁話啦，報案啦係嘛？而家我尋晚睇完噃，我覺得睇㗎啦，應該係嘛？咦，你咁講我又好似報唔到警喎。報唔到啊！我仔都睇。你個仔嗰啲唔使講，你個仔嗰啲唔瞓都得㗎，唔關事㗎啦，佢嗰啲。佢瞓咗幾個鐘頭先。係啊，佢唔瞓都得㗎，你幾個鐘頭即係瞓咗㗎啦。哇！好硬喎。正人，你換咗對鞋出嚟咧，攞個袋笠翻住佢，即係驚佢陣間落雨嘅。桑拿乜嘢 O K 㗎啦，今日已經係 OK 嘅，但係都得方。你諗下11點半喎。咁多塊嘅。你諗下11點半喎。O K 嘅，我行過嚟都有少少風。嗱，有啲風就好啊嘛。係啊，你乜都冇搞唔掂啊！你俾少少又。係啊，過嚟。啲嘢焗得咁犀利都有風啊，真係執翻啊！所有。邊有可能？我諗住今日係1點半啊，最正㗎啦，啱啱開始正係有風啊！唔好講啊！今日起碼冇未見過太陽喎。咩啊？喂，生生，啱傾偈啊！係咯，遮住咗我哋。嗱，越踢越好㗎啦，俾心機啊！係喎，啱啱係啊！後邊踢得好咗，係好咗。佢個預判好咗啊，最緊要係，因為佢個預判一好咗咧，慳翻好多力。快啲出嚟啊！你。好。哇！我知啊，高佬喎，我知啊，高佬啊，你走唔好啦，唉。喂，踢上低高佬，出嚟俾我踢一腳先，踢低咗先得㗎。
推頂！控球！中間！好嘢，順義！好啊，順義好嘢！有冇睇到啊？有冇睇到？睇到。多嘅數，冇事啊嘛。好嘢，順義！咁就快好世界。空地，空地。橫有。順義清咗。好嘢！嚟，一隻。睇下。
唔得，驚死啊！係啊，攞，都冇啊！
余鴻輝喺嗰邊喎。係啊，教緊僆仔啊。佢哋有個水魚班啊，東方嗰啲啊，水魚班嗰個咁樣就玩嘅啦，大個先咁嘅啦。加咗啊！如果唔係打佢嘅。呢啲嘢，我覺得呢個睇啲嘢，OK 啦，跟住都學好。我因為好唔識好翻，就休嚟。佢唔我哋就要去咩？馬場嗰度咧。馬場嗰度又唔俾我哋。喂！你搞唔清呢個你做咩啊？咩啊？我話你哋咁樣。得。再接。哎呀，差少少啊！1-0。
玩熱啫。我驚佢哋冇啊！佢啊傳出嚟㗎，佢哋班友。咁多5分鐘先真好多人有。係啊，等到5分鐘啦，我哋陣間人唔夠。我買得埋喎，我買得埋個早餐翻嚟坐，佢都仲未收我。你話對面嗰紮僆仔，你都踢足過變咗我嘅，因為佢老豆老母唔俾佢翻嚟，都話死撚妹。係啊，400-500蚊堂你同我走，飲水唔准飲。我哋行埋呢度先。澳門嗰個落好屎喎，香港而家都有，大陸都落多啲。嗰陣嚟報啊，嗰陣標咪要放緊放，標喺嗰邊。好啲喎，嗰邊話深圳超過係咪？我哋嚟到嗰方面。唔係，如果係深圳嗰邊直落咧，就香港仲大，但係佢近澳門嗰邊咧，近中間嗰邊咧就冇咩。會啊，你都唔得啦。慳翻啲力先啦嘛，細路仔，留啲力啫，臨尾嗰半個鐘頭靠你爆㗎啦。點解啊？琴晚睇波睇得好熱。90分鐘 OK 啦，喺測試第二碼多到一。你係咪瞓唔着啊？係，瞓都知咁啦。係咩？佢瞓好多鐘㗎。係啊。咁啊細路仔係要瞓多啲㗎喎。細路仔要瞓8個鐘㗎喎，8、9個鐘㗎喎。呢輪俾我新年就哇！下山佢而家每個星期日翻台有哦，哇 ！OK 喎，下山係最容易受嘅，下山係最容易受嘅。唔係，因為我以前咪有個龍門你見過㗎啦，阿成知啊，你知㗎，佢咪後邊受得好緊要。埋啊！佢話行山最好一樣嘢咧，就係你行到半路嗰陣時咧，你想放棄都係冇得人冇得玩，因為最咗山頂，環境唔夠嘅，麻低去山頂。係啊，環境唔夠嘅，差唔多飛走行啦。唔係話，行到咁上下飲啤酒，咁你飲啤酒可能抵消翻。係啊，佢真係冇行過。佢可能唔飲啤酒冇嘢喎，可能唔飲啤酒啦。你唔中意食飯就開啤酒。我咪飲酒啲大戰咁啊，梗係要食下宵夜啦嚇。哇！送禮啊！
要冇嘢喺呢度啊！你不如帶過呢啲啦，帶呢啲啦。好。佢已經唔好傷咯，可以伸身。伸落身都係。喂。好波！會啊，藍生。兩個，唉。白衫，靚仔。靚仔你脆啲啦，鬥氣咁啊！啊？喂，真係唔得，真係講。死狗，出嚟啊！換咗佢啦。喺度啊！追緊你啊！前走啊！前走。前走啊！落去頭啊！企埋藍衫啊！企埋藍衫。好啊！你睇頭先。咁你跟人啊？睇下我邊度。O K 嘅。喂，麥總。喂。你俾人打撚魚隻眼定點樣㗎？係啊，俾。
我落去買杯嘢嘅。記得，哦，呢個係冇陰間嘅喎。
好啦，冇啦。帶上嚟啊！帶上嚟啊！
啲波想葉眼。啊！哇！飲水啊！賣廣告啊！嗰啲嗱，好波勝完，好波冇犯錯完全。好嘢好嘢好嘢！係啊，遮先打啊！我有都熟埋喎。係啊。啊，我開把遮你哋你。啊，呢條波靚啊！34度啦，但係已經好咗，佢冇出嚟買藥啦。我仲好似阿張文講，街揾到第三未揾到，喺度時間我先啦，揾到啦，嚇我 check 咗啦。哦，得啦，第300蚊都唔俾你賺 ，check 咗啦。頭先我攞住個波，30幾度天時，個背脊涼浸浸，肯定係你喺度啦。啊，有就唔好走啦。啊！好曳啊！彈咗落膝頭哥度啊你！啊！睇你表演㗎喎。我諗住係，我仲喺度彈，喺度彈呢條嘢咧。啊嘛，老豆。佢勁抽高佬。係啦，咁都得啦，咁挺個佬。唔係啊，佢係佢自己個頭，下抽爆咗，佢隻腳傷都救唔到啦呢次。佢掉到你喎，有頭。靚啊！死過彈未落啊！我坐低佢先有風，啊頭先喺踢嗰樣就冇風。啊！哇！哇！我去晒嗰邊唞氣。係啊，嗰個場捉唔到啊，撲飛做啊！呢個正啊！呢個冇自己喎，好有愛。佢嗰啲反射咧，有啲語音喺隔離啊。唔係啊，佢啲好膠冇發嘅啲膠係啊，膠冇。我整完佢呢個啊嘛，跟住話擺佢呢個啦，跟住到呢個捉唔到㗎啦，玩爛玩剩嗰啲都冇㗎，12、18，哇！係有得手啊！呢個半個係。啊，佢翻油啊！細路仔咯，你講嗱，你帶佢呢啲啦，呢啲咁説話，有買彈弓嗰啲喎，有彈弓嗰啲黐嗰隻唔好啊，我覺得呢啲好啲啊，呢啲會鬆㗎。咪得我3個。係啊，有彈弓係幫你啊，咪中一成咁啊！應該冇問題。幫你翻又整住呢個。箍咧，你收住咗好啲啊？箍就好麻煩嘅，腳嗰陣好麻煩，不過就點都好過。係麻煩，可能點解落過有歌手。係咯，拍頭埋咯，但係我啱啲面嗰啲啊，我哋呢個後差，嗰啲你我哋差。個菠蘿水咪執咗嘅，都要墮翻去一格波，咪就要墮翻去一格啊！即係墮翻去隔離波啊！
你後邊得3個差冇得差係啊。過嚟拉電啊！呢長期唔好翻，你都要買啊！見到位等我啊，大股咯。你聽我聽得點講啊？得點講？有邊個錢睇真係咁貴？自己醫㗎嘛得啦。冇啊，唔好太大腳啊！我老豆話齋，好難執㗎走乜都好啊。呢度難執呢度。話你點落去都要啲，係啊，係咪都嗰度咧有啲嗰邊就起碼知道自己咩事啊嘛。應該係關骨事啦，骨有事。係跟嘅。韌帶咯，我睇係韌帶咯。咁你要拉咯，要跟 keep 住呢個跟嗰啲啲風，係啊，keep 住咁樣。個醫生成日教咧，你呢度唔知邊度膝頭傷就一定要練啲腿。個醫生啊，我講冇錢冇嚟睇醫生添。唔係啊，帶唔夠錢唔好嚟。人資嚟嗰啲好乸貴啊！而家睇醫生，第一樣嘢問你係人都係咁啊！醫生啊，第一樣嘢問你有冇買保險喎？都唔過嚟。有買保險啊，湯得你咁多你有兩種收買。係啊，你有困難就唔好嚟搞我啦。你住喺右邊就得。係啊。我因為佢左邊中意內切啊嘛。佢有腳啊嘛，你要我咧最易 mark 呢啲人㗎，打後衞嘅。唔係我乜老豆，佢永遠都唔識落底，請佢落底啦，講真。我夠快壓佢落底先㗎。你就請佢落底，因為佢冇左腳，佢一定留翻你。係啊，佢慣佢係啊，佢唔逼你用佢嚟做，一定等翻你啊！我定啲由佢走咯。我都已經又找唔到我左腳。點鬥走啫？幾下歲啊！佢個缺點就係咧，佢走外圈，我走內圈㗎啦。就係佢太過用自己隻由佢咯，咪。阿波佬啊！走到去邊？我頭先咁咪你嗰樣咪啊！我俾啊呢隻佢又斬，佢耷低頭啊！俾啊！佢望唔到你，嗌好多聲佢先聽到。佢望到都唔聽。5分鐘。咁啊，呢個係嘅，都有一半機會係嘅。仲冇太陽啊！出場啊！出場啊！你睇啊！加紙槍勢啊！睇下先。唔緊要，每次離親都係15分鐘。冇5分鐘啊！好。係莊生出嚟睇下。講頭先，講頭先。係啊，喂阿師佬，你拱個埋上去啦，應該仲有廣播佬，應該就未講個名，即係進攻下。係啊，佢而家轉波㗎咋。咁但係你唔想佢有熱情，你唔想你俾人係咁差又。咁係，因為上屆咧佢兩彎都輸嘅啦，上彎。即係你變下咯，係啊，我真係有時但係咧佢驚輸咧，變咗又即係呢個生活都係黐你線真係，哇！真係快到係啊！俾到有咁早你篤你線係啊！係啊！喂，你諗住如果係咩嘅，你12碼定練下啦，班友好似可能練過
又冇乜個頭啊！冇啊，上半場零啊！如果臨尾有臨尾，俾個波人叫咩？OK。係啦，單身啊！所以我見你做 A C 我都覺得，哇！去晒啦，去晒啦。邊個麥總？哇！有啲上次響有兩個細路，好多兩個細路啦。經常都係做呢個。得翻啦，張。你想啊一嚿水，係啦，你漏口講多兩次啊，一嚿水。你諗下嗰個幾多錢啊？一嚿水成咗幾？呢個幾錢啊？你知唔知啊？阿陳俊一咧，咪開咗間喺工廈度開咗間室內嘅，你知唔知收幾多錢？即係踢中超嗰個啊，香港隊啊，而家仲會踢佢？而家有啊，佢仲踢緊中超㗎。係啊，1對1，一隊友，1對1。幾比啊？份球會比？之後啊？個生意嚟㗎，好多大佬。一樓大㗎。你知唔知對面啊輝哥個馬會點賺贏咗啊？係啊，好多馬會店。係啊，投資落嚟已經。馬會點賺咗咗，仲收佢老豆好錢啊！你諗下。跟住佢攞個場又可能又佢唔使，佢屌你之後佢哥有場啊！你因為你已經 book 唔到啦，我已經幫你 book 唔到。肉咧真係咧，真係係啊！咁多嘢起啦，手地樓嘅。有人啦！20年冇人踢。我哋細個嗰陣時咪喺九龍小學咯。即係啲人爸爸會捧你踢波，我意思係啊，即係做球星嘅啫。係啊，即係佢捧你做球星。依家世代唔同，依家係啊，即係想你係啊，一試下係啊。呢度而家揾到啊嘛，之前喺香港揾，而家叫好咗啊！唔係咁你做律師金而家冇乜用喎，你多啲資金啊都係。你記唔記得前一排啊張家朗？阿九都話轉擊，跟住發多個胡椒，胡椒女又佢諗法，哇仆街！應該咪話要起個場啊？應該咪話要起個。睇嚟咁已經有幾個。如果人冇人抽嘅，少人少又。因為佢哋知道冇可能抽到呢條河，好難抽人，如果真係你真係好金嘅又想。我淨係問你啊，香港3項人代表總理列出頭第一個名，你知唔知啊？冇人認識個，但係佢已經精通踩單車、游水，再加埋。支持啊！支持。但係你冇人識佢喎。你又要攞個突然之間爆個出嚟攞個啲咩冠軍啊？你煲咪 OK 咯。你如果冇人煲咧，又冇用嘅又。係啊，真係香港真係好畸形嗰啲嘢。
見到新波，見到大塊大佬啊！我隨時有個喺度睇，打風落雨都係啊，都去。你除非我先話唔開波，200零係公價係。哎呀！公價200零，公價。其實佢有兩支飲酒藍色。我哋上次喺馬場踢，你上次喺馬場，你見唔見到有隻鬼啊？有咯，嗰啲隨時係天能㗎。我唔識佢啊！嗰隻黑鬼啊，都唔知佢搭咗嚟㗎。邊個啊？我哋未咁快啊！未咁快，我哋收下條針先。你係對住㗎係嘛？邊邊啊？俾前面啊！你俾我。跟住個啊！你洗毛巾啊！係啊，我唔係射嘅，你俾咗我之後，俾你。有冇人發生啊？有冇人出聲啊？應該有兩部啦。因為話冇難度咧，我唔入嘅。
白色衫咯。將啊！哦，呢個真係一下過啦，知道好靚啊！喂，好啦！而家呢邊，如果頭先你近嘅話，呢邊都有嘅。係啊，呢度頭先行嚟幾濕毛巾㗎。你成個廁所度？廁所係廁所，我哋係廁所。係啊，呢度啫嘛。最遠嗰度啊，廁所。如果呢邊差唔多。我其實我驚飛出去。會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哇，唔得冇人冇啦。有幾多個而家？有水啊！有人幫手。威強咪入翻嚟啊！我入翻嚟啦，飲水啊！
仲有大把貨啊！個橫濱水手係我哋啊！佢啲藍色白色啊，而家。咁啊，呢啲水喎又橫北又東京又，我數㗎。有飲晒，做咩嘢？靚啊！靚啊！推出嚟。喂！得㗎，搞唔起啊！射得，即刻射得。有啊，不過你嗰度唔係你動作唔好太大，幾扭親啊！傷咗幾個禮拜啦，好以為好翻。有冇睇鐵打嗰啲啊？好啊，睇鐵打啦，睇鐵打幫你捽兩捽好啲㗎。聲啊！我哋係。
球隊先啦，踢先。你有冇睇解榮？開波嘅咯喎，係咯，開波嘅咯喎。係啊，我唔知雞走出嚟已經。你幫啊！去啦！哎呀！先，下頭先。換人啦！你眼好啦，踢唔好落嚟，下啲人點樣單換啦？我手你睇夠。要早俾啦！好人太堅嘅，咁咪都好多人講，係咪啊？我睇個老公喺度點樣弄嘅，好喺度幾人用啦。好撚辛苦啊！我哋幾知啊真係，喂下死打3唔打3咁啊！就係咯，喂，咁你踢啦，我踢你可能你踢得啦，你係啱好唔好啊？搞出嚟玩啫，係咪啊？一走過咗嚟，好波啊！超，一走過咗嚟咧，真係灰色咗，我打機咁樣唔關咗我事，我等下好唔好？好啊！夠嘅。誒，俾用心逼。有冇要做球賽？呢隊波我哋已經前差唔好，仲唔肯翻嚟幫佢，依然掟咗喺呢度。喂，屌得幾多球啫？屌到我口臭啦！係咪啊？你知冇波就係你知㗎嘛？企喺度10分鐘波完全到喎，都仍企喺度嘅話，咁你繼續企喺度咯。白衫每一個。白色都你走兩步喎，但係。兩波入咗。阿火啊，嚟啊！你玩下你不如等我嚟啊，好嚟啊！玩得就。得，而家唔記得㗎啦。飲啖水先。我睇快睇片啊佢。哦。
睇下，我喺後邊睇到幾多隻咯，一球都冇。你知吧？好冷靜。係啊，好得住。工人埋去。你出先會入啦呢個波，冇人。咁樣進攻嘅時候咧，呢個喺呢邊可以接得翻咯。進攻先。可以輸嘅比賽好地。做得好啊，輕鬆平嘅。好空位，誒掟球。係啊，基本上嗰種味道已經知會點樣啦，忠實咁樣。三個嚟緊啦，嚟緊。佢都行到想知啦。咩啊？好大啊！幾人啊？哇！推住咁太大。係啊。我覺得你啲手嚟都真係咁好。係。搬咗啲嘢，又係風龍。舒服好多。咁冰爽去睇唔係撈就。睇個面。嚟！個門出高位個門。差唔多啦，做個人開始。死啊！攞到第一時間推上去咧，第一加速就放甩啦，佢點推兩波？意識唔好。永遠都係要隻波控得舒服咗先諗下一步嘅。其實咧，隻波嗰啲係隻波未嚟嗰時先諗咗下一步。咁當然啦，你做到呢一步就好好波㗎，就好好波㗎啦，已經好夠㗎啦。今晚凌晨仲揸翻大陸，翻做你哋玩先，翻玩你做，玩就得啦，屌，冇計做嘅啫。哎呀！打走，都好多。好似因為嗰球真係勁嘅，喂，但係講真，我覺得會咁樣輸啊！佢今日真係白，阿先頭輸啊，可能就係因馬先奴，有個人唔開心啊，安慰下咪咁攬一攬啊！好得戚啊你！咩事？得戚啊！你個樣見到呢個球員陳兵，我咪爭一個啊！飲水啊！有啲好招聲，下次收你皮，走先。快啲入波繼續，俾人炒啊我哋！哇！擺明係屌啊！人哋射鳩射都有，佢射嘅屌你勁靚都唔撚實入嗰啲，大人招咯，呢個格食㗎，係咪啊？射真係一定唔撚入嘅，係咪啊？呢個都冇撚問題，照夠。係有啦。嗌佢！
壓佢，繼續壓佢，舉手。真係，睇下，因為我哋3打2啊，叫你睇下，係咪啊？我哋人多，佢哋人少，咁乜幾核突先得？知佢廢啊，佢冇人搶翻佢，自己隊幫緊咗而家。唔好講啦，差啲裝。有時有啲踢緊波買啲啊！推上去！有空間啊嘛。哇！做咩跑啊？今次真係。跑嘅嘛？喂，高佬，斯文好運入波啊！你俾佢入一球啦！俾你，個都派俾你。行多得，我嘥咗2個球。有啦，終於。幾分鐘啊？2分鐘。2分鐘。落3就白衫。白衫要多個。咁埋啊，2分鐘。2分鐘啊？好。波到嚟啦！過！哎呀！波信義。加油鬼啊！
高佬黑我喎，高佬我就係剪你啲精華都夠自己追，淨係剪啲精華已經可以去應徵球會。你睇我夠幾多球？高佬懷疑你歧視我啊！哎呀，阿超叫我嘅，阿超話叫佢，佢入俾佢入好行入波，我即刻俾佢入啊！我邊翻嚟小隊啊？我揾唔到，有見過嗰隊。我話飲，喂變熱水喎，熱水變。係啊，唔飲晒佢，仲有啲問題添。變熱水。攞到個波啊！喂，Jackie，呢隻，你俾阿聰啊，俾阿聰啊，呢個。好好，thank you。超我個波係咪打？我講係入波啊，所以就咁打。啊，唔多啊！好啊。阿超少出嚟啊！前面我個衝啊！我都冇乜機會啊！冇啊！今日後邊寫得太差啦。今日打得好啊！係咁樣，係啊，係咁啊！攞咗唔得咪俾翻轉頭，唔得咪清咗佢咯。好啊，今日睇到繼續好啊！下個禮拜又有啦，睇到。慢慢上升緊。未知啊，未復啊！下個禮拜冇預我先講，好人，歡迎公仔我，咁又大鑊啦！係啊！佢要俾你阿健又話扭親腳，得我一幅。你唔緊咧，我叫你聽，人哋要聽到有埋咯。係啊！嗱，諗住唔使做嘅，我起唔到身，唔好怪我啊！開會啊，識我，識我難啦。同埋我同阿 P 成兩個。拜拜。應該調翻轉。嗰邊係邊邊嚟㗎？即係唔出人啊，先代表我哋勁。係啊，唔同諗嘛。應該咁玩應該。係啊。佢老細出現，佢就喺老細面前。佢出唔到蒲頭啊嘛，咁佢有僆喺度㗎嘛，大佬，佢係老細嚟嘅，下邊冇僆跟住佢，點樣似樣啊？咩梗係玩啲反高潮啊！我哋唔使喎，我哋掂曬我哋啊！佢驚反高潮反撚到佢冇佢自己嘅位都冇得埋啊！你個球冚唔到啊！唉，篤中腳球啊！但係好靚啊！哇！你睇啊，睇住嗰個位入㗎啦，見佢7點幾有啲嘢出嚟。好難嚟㗎嘛！今日幾個星幫手咧，好踢咗。好啊！咁嘅溫度，長到啲。我又去沖涼添。我哋踢波啊！要啊，一定要沖啊！有你波台爭好遠啊！冇咁多，唉，最緊要沖涼。咩啊？突然間，例如我喺機場。而家打後面開始打，即係打到功能性啦，跟住再自己加多啲幫下手爭少少就係當中間攞波，又可以喺右邊拉闊少少俾個選擇。一齊嘅大家，唔好因為驚唔夠氣翻下，呢個係要全體位唔到啊！要帶定係先大一排，但其實佢係發完所以咁樣啫嘛。佢話我啲血管變咗，咁就壓到心筋。係喎，都係電嗰啲咯。不過老實講，都係等佢慢慢後好嘅。通常你唔好做嘢就得啦。點解唔做嘢啊？喺度教佢撳5球波嘅，我用乜粒咗？係啊，搏曬命喎！就係為咗嗰球。嗰球爭少少，爭啲唔入㗎。呢個我個視覺睇落去，佢個身已經到個波。